好開心，我收到一個電郵，係一位觀眾 send 俾我嘅，咁好多謝大家睇我嘅影片啊！今次呢位觀眾係一位 auntie 嚟嘅，咁佢咧就知道我住喺珠海斗門，佢都好有興趣了解下斗門嘅退休生活。好多香港人選擇退休都會第一時間諗起中山，其實斗門係一個寶藏地方嚟㗎。今日我就同大家分享下斗門買餸嘅日常，特別咧係拍俾 auntie 睇，等佢了解一下珠海退休買餸方唔方便啦。我哋沿途行過嚟咧，都覺得斗門嘅街景係好舒服，乾乾淨淨，綠化都好好㗎。呢條路係河邊嚟嘅，夜晚黑都好多人出嚟散步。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超市，搭電動扶手帶上去。對於退休人士嚟講，呢個都好重要，唔使行得太辛苦，方便啲。入去超市之前咧，記得攞車仔，車仔咧都可以推上嚟呢一條電動帶上邊，其實同山姆都係一樣，咁你就好方便，唔使推住架車仔，唔知點樣行啦。我哋今日係揸車嚟啦，咁泊車就有優惠，你有消費。其實咧喺斗門唔一定要揸車，都可以搭巴士周圍去㗎。搭巴士其實好方便，我用高德地圖喺度 search。我個點對點之後咧，佢就會 show 俾你睇巴士站啦，仲要下一班巴士幾多分鐘會到啊，都講得好清楚㗎。如果買咗好多嘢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叫超市幫你送貨又得。冇揸車過嚟嘅話，如果有買咗好多嘢嘅話，咁其實打車都好方便。我哋差唔多到超市入口啦，右邊咧就係有嗰啲手推車，記得咧攞定一部手推車。開始入去超市掃貨啦。雙十一啊，臨近雙十一咧，前前後後都做好多優惠，所以咧都啲嘢會特別平啲啦。呢個超市咧仲提供咗一啲4輪嘅電動車，方便咧唔想行得咁辛苦嘅人可以用。入到嚟首先見到有睡衣賣啦，然之後咧床上用品。都有衫褲都有得賣，我自己都試過喺度買衫，我覺得啲質地都好好㗎，又抵喎。至於睡衣同埋床上用品，我就未試過啦。咁咧佢沿路咧一路都會有好多平時嘅生活所需啦，咁基本上廚房要嘅嘢又有，見到有好齊好多嘅廚房用品啦，食物盒啊、保鮮袋啊、碗碗碟碟、筷子、洗潔精、手套嗰啲都有啦，跟住咧再行過啲又會有廁所用品、洗頭水啊、護髮素啊、沖涼液啊嗰啲都會有嘅。基本上入嚟呢個超市咧，基本上你有需要到嘅嘢都可以提供到俾你㗎啦。除非可能係有啲好特別嘅品牌，你特別用開有要求嘅，咁佢未必會有。但係一般日常需要咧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咧係沿住呢條路，因為主要係想去買餸啊嘛。買餸咧係響樓上嗰層，咁我哋就沿住呢度一路行過去，又順便睇下超市入邊有啲乜嘢賣啦。淨係牙膏都有好多個牌子，我試過一次嚟揀牙膏，睇到我眼都花埋啊！太多牌子啦。好啦，我哋見到呢個牌，新鮮食品區，就跟住去向前行上去啦。都係一樣啦，手推車係可以上到呢一條電動帶嘅。咁呢一條電動帶咧，有個好處就係你睇右手邊，佢擺咗好多你有機會想買嘅嘢喺度。有時你冇諗過要買，而你經過見到，又會覺得咦啱用喎，咁又會攞一包。我試過
一見到想買15、16之下，哎呀好驚走寶啊，走咗我唔知去邊度揾返個貨架攞嗰件貨，就唔好理啦，攞咗先啦。去到畀錢嘅時候諗，其實有冇需要㗎？又未必真係要需要，但係又唔係好貴，咁算啦，買埋佢啦，費事擺返去啦，咁又可以做到生意啦。好啦，我哋上到頂啦，新鮮食品區。呢層主要係賣蔬果、海鮮、肉類，呢啲都係我哋日常食嘅嘢，所以呢，特登影返嚟畀大家睇。首先呢，就會嚟到水果區，咁有蘋果啦、橙啊、香蕉啊，其他季節嘅水果都有嘅。啲水果睇落去都好新鮮，顏色好鮮豔，應該呢都係日日有補貨嘅。喺呢一個凍櫃入邊呢，啲菜同埋水果呢，佢係偏貴嘅。個賣點呢，就係比較高品質嘅，適合一啲對煮餸品質嘅要求比較高嘅人士。然後呢，我哋就過嚟蔬菜區呢邊望下先。啲蔬菜全部都好新鮮，你唔會見到佢黃冚冚啊，或者乾爭爭咁樣。呢度好多唔同嘅款式，退咗休之後呢，可以喺度慢慢揀，自己鍾意食咩就買咩，亦都唔使一次過買咁多，因為退咗休好多時間嘛，每一日過嚟都可以買到新鮮嘅。啲瓜都好新鮮，全部都脹卜卜，有足夠水分。咁多人嚟買餸，啲蔬菜都仲係擺得整整齊齊，好乾淨。呢邊呢就係海鮮區，呢一啲係貝殼類，全部都好新鮮啊！睇落去都係喐緊，而且佢哋用養住海鮮嘅水都係好清、好乾淨，全部都係活生生嘅，啲水真係好乾淨。呢度係冰鮮櫃啦。市民都係自己會去挑選自己鍾意嘅海鮮。佢呢度個牌寫住殺魚服務，幫你劏埋清理好嘅，唔使自己返屋企再自己處理。沿路一路睇落去，海鮮嘅水都係好乾淨，而且海鮮都係新鮮嘅。價錢都好抵啊！見到呢市民自己去撈個海鮮，但係呢所有地方都係乾乾淨淨、好整齊嘅。睇下地下都唔會濕立立。呢度就係蟹，係咪大閘蟹？我唔識分喎，但係都賣得七七八八㗎喇。呢個價錢算唔算抵呢？呢邊就係豬肉檔啦，全部都好乾淨啊！睇下，而且好新鮮添，價錢都好抵價。呢啲係咪煲湯嘅豬骨啊？我唔識煮飯，所以我都唔係好知。咁拍畀大家睇，大家可以留言教下我啊！
影下啲價錢畀大家參考下。我見到呢啲包好一包包，呢啲似係應該似係煲湯嗰啲豬骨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價錢 O 唔 OK？大家留言話我聽。呢邊寫住鮮禽，我睇到係雞啦，烏雞都係雞啦，一包包佢都處理得好乾淨㗎。工作人員都喺度現場喺度處理緊，切好就會包好一劈劈，方便啲市民唔使自己返屋企又要斬，佢幫你斬好晒，煮餸就方便好多啦。睇下揀一包睇下價錢，呢個價錢大家又覺得 O 唔 OK 啊？呢度咧都有啲凍櫃嘅，咁都係有一啲返去即刻可以煮嚟食嘅嘢啦，唔使自己整咁多，都好方便。我哋沿路咁樣行過去咧，就係去咗熟食區啦。呢個轉下轉下嘅烤爐咧，佢係喺度烤緊呢個脆皮五花腩啊！又影下啲價錢先，睇落去真係脆卜卜㗎喎，同埋好香嘅。你企喺度已經聞到佢好香啦。呢邊咧就包好晒一劈劈。大家又睇下呢個價錢 O 唔 OK？企喺度其實係聞到好香㗎。好啦，我哋去呢邊買烤雞嘅，都好大隻喎，烤雞。我又影下啲價錢畀大家睇下。佢呢度有啲一盒盒包好晒嘅。我攞住佢打側影畀大家睇嘅時候，佢漏油，好多油流出嚟，好新鮮。呢啲咧就係即食嘅檔攤嚟㗎啦。咁好多人咧喺度揀自己想食嘅嘢啦，跟住攞咗就去畀錢。佢會畀一張紙你咧就先去畀錢。佢嗰個有部機嘅，咁你先去畀錢。跟住咧，你就攞返張單過去，就攞返你想要嘅嘢啦。你睇啲人喺度排緊隊畀錢，亦都可以坐喺度食㗎。佢有好多呢啲熟食嘅嘢，可以喺度食午餐、晚餐都得。如果唔想返屋企煮，可以喺度食，亦都可以打包返屋企。我好鍾意食涼皮，所以我就好鍾意。呢度咧就係香港人最熟悉嘅3餸飯，3個餸13個8，跟住4個餸咧就15個8，超級抵啊！我睇過佢啲餸咧，佢又唔會話油淋淋得好緊要喎。你睇，好新鮮啊，出晒煙熱辣辣。企喺度聞到好想食，好肚餓，好香。啲菜佢都唔會油淋淋一劈咁樣噶，睇下全部都好新鮮。呢度就有供應時間啦。呢度咧佢仲有呢個蒸汽海鮮加工啦。佢其實咧有燒烤噶，你可以燒烤啦，又可以蒸汽焗啦。呢啲全燒，佢即場燒嘅，所以我企喺度聞到咧係好香，仲有蒸汽焗生蠔添。呢邊啲麵包咧，我試咗蛋撻，麵包都係新鮮出爐。我見佢隔離咧喺隔離嗰個位置咧，佢係自己烤㗎啲麵包，個蛋撻又係喺度自己烤，所以咧我即刻嗱嗱聲去幫襯佢買蛋撻啦。咁蛋撻係點買咧？佢話9個9 4個送2個，即係你最少你都係會攞到6個蛋撻啦。
但係蛋撻我好鍾意佢，係因為佢唔會太漏喎，又唔會話好甜喎，咁個皮咧都仲係好鬆脆。佢哋係酥皮啦，冇見到有牛油皮。我係即場買咗，即場俾錢，即場食，一路食一路繼續行超市。有時我返香港去美心見到有啲蛋撻咧，咁佢一盒包好咗3個定4個，3個，已經腍晒啦啲皮，仲要唔係平。好啦，呢邊就係凍櫃，呢啲都係水餃啦，冰凍嘅水餃啦。肉丸啊，全部都有齊晒㗎啦，都係方便買返屋企可以擺喺冰箱，想食嘅時候咧就攞出嚟煮咯。因為呢度好大啊，基本上咧佢每一個，譬如酸奶，佢有好多個唔同嘅品牌，咁飲品佢有好多個唔同嘅品牌。咁所以係你可以好多選擇，可以喺度慢慢行大半日，每一日都過嚟行，你都會覺得好開心。呢啲係乾貨啦，咁你自己需要幾多就稱幾多，冇限住你嘅。有時你可能2個人退咗休，1個人2個人嘅時候都唔知食乜，咁呢啲咧就可以自己鍾意幾多就買幾多咯。買好少都唔會俾人鬧㗎，佢斷磅計嘅啫嘛。應該係斷斤計、斷 gram 計，總之係你買幾多就俾幾多啦。你睇佢哋都係好新鮮㗎，好乾淨啊，全部都整整齊齊，唔會話撈到亂七八糟，證明啲人都幾有水準㗎，啲客人唔會將啲嘢撈到亂七八糟嘅。呢度就係啲口立濕、啲零食啊，甜甜酸酸嘅醃製食品，但係就係醃製過先好味。頭先唔記得咗影雞蛋啦，所以我而家返轉頭補返影。雞蛋係我哋必須要食嘅嘢，又平又好味又有營養，所以返轉頭補影返雞蛋。呢度賣雞蛋真係好平，但係咧，邊食到咁多咧？真係要日日都食雞蛋先得。有陣時我就會揀啲細盒啲嘅咯，咁就最多咪過多嚟幾次咁樣再買雞蛋，起碼都叫新鮮啲，唔使買定晒啲雞蛋擺喺屋企。臨出去俾錢之前咧，就會經過呢個酒區，好多唔同嘅品牌。退咗休之後，如果你都想飲少少，呢度都可以有得揀。所以呢個超市咧，基本上你又可以用好多時間喺度慢慢行、慢慢睇，又可以食埋嘢，又或者可以買定餸返屋企慢慢煮又得，好方便啊！而且咧，呢個超市喺斗門嘅老城區，呢度叫做井岸鎮，咁係好方便、好成熟嘅一個配套嘅地方，咁去邊度都方便嘅。咁同埋咧，佢物價咧係比較偏低，咁對於我哋退咗休嚟講咧，呢度係真係好適合。呢個商場叫做大信新都會，呢個超市叫做大潤發。呢度附近嘅街道啊、綠化規劃啊都做得好好，喺呢度退休絕對係好舒服。買完晒今日要嘅嘢就返屋企啦。記得訂閱我，我會繼續分享珠海斗門退休嘅生活。